首期22萬就可以拎包入住我哋雅居樂陽光花園嘅1/4別墅後，咁呢一間別墅咧，業主有重新裝修嘅，保養係非常之新淨嘅。你睇下我哋呢個花園咧，後期修剪下啲花草，搞下衛生就係非常之靚仔噶啦。咁呢一個格局咧，都有業主係改造嘅，將我哋一個房間、洗手間同埋我哋廚房咧改砌呢邊，成個空間係非常之大嘅。如果你唔想大搞裝修，目前咧都可以做到拎包入住嘅。業主重新裝修，裝咗一個簡約嘅法式風嚟嘅，咁呢個顏色搭配咧都係非常之靚仔嘅。半開放式嘅廚房顯得空間係比較大嘅。咁呢一個就係我哋一個大廳嘅位置啦，開間係去到3.5米嘅呢個闊度。咁我哋2樓係做咗2房1個洗手間嘅，3樓咧就係主人套房加埋一個15平方嘅露台後，保養係非常之新淨嘅。首期22萬，月供咧係5300幾蚊就可以入住呢一間1/4別墅啦。如果你都想揾一間小別墅嘅話，呢一間一定要過嚟現場睇睇啦。